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月尾紫。呢種石呢，絕大部分都係紫色咯。咁嘅顏色喺壽山石裏面叫紫色。你可以話係棕色啊，諸如此類都好。咁月尾紫裏面有一種係珠光紫，呢度就有個珠光紫咯。珠光紫同埋一個深紫色，紫到好似紫黑色啦，類似啦。仲有呢個題材係濟公咯，挑光嘅題材係濟公。喺我經驗呢，書上講呢，就話珠光紫係月尾紫裏面比較好嘅，其實唔係嘅。我覺得，因為咧珠光紫通常都會吸油比較犀利，會乾啊。反而咧上呢啲咁嘅深紫色咧，即係呢啲咁嘅深紫色咧，係相當穩定，相當穩定。呢個成日有啲雜質咯，一笪笪咯。就係由於呢啲咁嘅一笪笪咧，所以我做咗個濟公，因為濟公件衫咧，就有一笪笪咯。佢因為好似個乞丐咁啊嘛，左補補右補補咁一笪笪，襯咗個題材咯，幾特別嘅。呢個做法幾特別啦。其實係做緊個濟公喺度飲酒咯，喺個葫蘆度倒啲酒出嚟。